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推薦一套珠海唐家灣半島嘅一個小區天恒灣景。咁我依家位置呢，就喺佢嘅一個2樓嘅一個108米嘅呢個無邊際一個泳池嘅地方啊。咁呢個泳池呢，都係比較有特色嘅，係活過好多啲獎嘅。睇呢個泳池非常之靚啊！咁佢依家嘅話，呢個小區係一共7棟樓啦。基本上係清盤㗎啦，依家賣嘅係呢個5棟一單元，一單元嘅話有160方嘅，有一間係一個頂樓複式大平層嚟嘅。我哋一陣上去睇一睇。咁對面呢就係海邊啦，前邊就可以望到香港嘅大嶼山啦，啲景都係非常之靚啊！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去實體樓嗰度睇睇。嗱，就睇呢個陽台呢，就有29個方㗎啦，非常之大呢個陽台。睇埋海景，咁對面呢就係香港大嶼山㗎啦。今日天氣嘅話，唔係非常之好。如果係天氣好好藍天嘅話，可以望到香港嘅大嶼山就喺對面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去人工島嘅話，揸車都係10幾分鐘就可以上人工島返香港㗎啦。呢下邊就係佢嘅一個小區天恒灣景。咁佢呢個小區一共就有7棟啦。7棟嘅話，你睇啲樓間距係非常之闊嘅。呢一棟嘅話，佢總層高係16層嘅，16層呢個係一個頂幅嚟㗎。咁呢個係佢嘅一個頂樓啦。我依家嘅位置就係佢嘅陽台度啦。陽台嘅話成29個方啊，非常非常之大。呢個樓盤都係喺珠海唐家灣呢一度改善嘅一個天花板一個樓盤啦。咁佢呢度呢，依家啲單價呢就20800起價啦，係無批房。咁呢一間呢係發展商嘅一個示範單位，亦都可以買嘅。呢一間160方嘅話，如果你要買大裝修嘅話，大概係700幾萬啦。如果係無批嘅話，就500幾萬。咁你自己裝修其實100幾萬都可以搞掂嘅。呢個係佢2樓嘅位置，我哋去睇下佢一個格局啦。呢個160方係有4個房間嘅，分4房嘅。咁呢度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呢邊係客廳嘅位置。餐廳呢個係其實係一個入戶嘅地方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電梯出嚟嘅地方，係2梯2伙嘅，個係01，呢個係02。呢個電梯就直接返到你自己屋企。呢個就係1樓呢個位置，非常之大呢個。咁呢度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，廚房就係 U 字形嘅啦。咁睇埋佢嘅休息區咧，休息區就喺呢一度，呢個係一個雜務間嚟嘅。呢個係獨立嘅洗漱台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個係1樓嘅房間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。呢個係南北通透，南北通透嘅話，呢度睇出去北面呢，就係佢一個下邊係公園，視野係冇遮擋啊。咁呢度都可以睇到啲海景啦。我哋上2樓睇一睇，呢度上去。咁2樓就有3個房間啦。咁其中係呢一間係作為一個兒童房咯，都係全部係落地窗嚟嘅，兒童房都係直接望海景嘅。咁呢一間就係一個客房咯，呢個係公共衞生間嚟嘅。呢個客房嘅位置就可以望到公園嘅位置，根本係冇遮擋㗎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大一個主人房啦。呢個係主人房嘅衞生間。咁
咁呢度就作為一個梳妝台咯。呢度都係有個小陽台嘅，可以通出去。咁嗰度係電梯嗰個樓梯嘅位置啦。呢度就係一個衣帽間，同埋一個化妝間啦。呢個160方嘅一個頂樓複式大平層，佢送嘅面積咧都有80個方，加埋佢嘅陽台29個方，係全部係贈送嘅。呢個景係非常之好嘅。樓下就係佢嘅一個小區園林啦。海線嘅天花板個項目嚟嘅。平時嘅話，你買菜啦，都係喺旁邊嘅啫，旁邊好多底商都有超市嗰啲，係好方便嘅。